歡迎大家收睇我哋商機連線啊！我係節目嘅主持人阿 Sam 啊。今日同大家講下一啲咁多年嘅生意有咩轉變，就係我哋同客仔嘅接觸。以前我哋咁嘅，接咗一單生意之後，就等客仔有再下一張訂單俾我哋啦。咁慢慢地，我哋會係有 follow 啦。每次一完咗訂單，就問下一張訂單幾時會有啦。而家嘅改變係點呢？就算有冇訂單都好啦，其實我哋同客仔嘅聯繫都好緊要嘅。咩叫聯繫呢？唔係話有冇訂單啊呢樣嘢啊。其實而家開始就係我哋俾客仔知道我哋嘅存在感，或者我哋有咩發展。即係話咧，我哋見客唔係話有冇單 ，that's it， 有單就傾單。有冇新嘅訂單？唔係呢樣嘢。而家有陣時話我最近有啲新嘅嘢去向啊。我要同你接住個關係就係好似新年啊，會有祝賀嘅説話。得閒會同個客仔有接觸。其實你要預算下，做一個小區經營呢個生意。服務你擺喺第一位，關係裡面包括咗聯繫，你點同佢聯繫個次數、聯繫嘅內容，一定要設計。生意而家唔同以往，就話我有好產品就 OK，唔係嘅。而家我哋諗嘅方式就係我哋要提供咗不停有嘅資訊。同埋一個感覺，做生意開始唔係話好，淨係睇你嘅產品，我越平越靚，有人買。你嘅服務呢？服務其實喺你成個嘅 total value 裏面佔一個好大嘅職位，只是你自己想將嗰個 setter 擺幾闊。我係成個 price， 成個價格嘅10%、20%、70%。甚至90%都係你嘅 service， 你要自己斷定咗咯。如果我淨係好 rely on 你自己嘅產品，平靚正好質素，唔理 service， 好容易俾人 replace 啊。因為你嘅產品有，人哋幾都有，但係 service 可唔可以 replace 咧？好難啊。所以我提倡俾大家點樣令到你同佢之間好嘅 service， 好嘅聯繫。所以我哋 U Online 嘅設計就係你同客戶點樣俾佢揾到你，好緊要。但係俾佢揾到你之後，最後嘅工作就好靠你自己啦。因為喺 U Online 裏面用電話用 WhatsApp 揾到你之後，你已經同佢有個 connection 啦。個 connection 裏面已經睇到佢同你之間有個關係啦。咁之後你要設計幾耐，俾啲嘢佢，探佢，傾偈，俾咩資訊佢，裡面係增加佢知道你嘅存在感，仲要知道你有咩嘢改變，而你有咩服務，你有咩產品，而你對佢有幾關心，呢個係一個成個 total package。所以我 suggest 大家利用 U Online 呢個平台裡面嚟增加你嘅服務，佢睇到你嘅服務。自然有新客戶，現有嘅客戶睇到你啲嘢，知道你嘅存在感，而你自己仲要同佢有 contact， 同佢講解，或者裡面有咩優點，有咩好處，有咩可以改變，迎合咗個市場需求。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做生意一環。而家我周圍去飛，唔係話每次有冇訂單嘅，其實係 keep 個 relationship。個 connectivity， 我點樣同佢聯繫好緊要。大家要諗下做生意點樣發展呢樣嘢。U Online 呢個 platform 可以幫到你啦。今日如果大家對以上嘅題材有咩好嘅資訊咧，可以同我分享嘅咧 ，send 過嚟我哋 info@uonline.com。今日時間差唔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